又係星期一，我真係好討厭返工。喂，華仔，一陣開會唔好遲啊！又開會，我仲有更重要嘅事。為咗提升工作效率，搞邊科啊？廁所全面引入催眠放鬆音樂。放鬆，呼吸，放低所有煩惱。個音樂都有啲催眠喎，我頂得住嘅，我唔係老屎忽。點解呢班老屎忽可以喺廁所瞓覺嘅？咩事啊？哇！撲街啦！夜晚8點，頂！俾催眠音樂呃咗，我而家咪就係老屎忽。我終於明白老屎忽係點樣練成嘅。我唔係老屎忽，我真係唔係。